咁啊，係啦，咁啊，今屆世界盃你覺得個季軍戰，我自己就尋日冇睇 live 啊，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睇啲友誼賽，雖然好多人話哇十球啊好睇啊，咁啊，但我覺得睇人練波同埋冇乜攻防戰嗰啲球賽，我自己又覺得冇乜意思，係啊，雖然尋日咁啊，球，尋日嗰場季軍戰你好睇得好出好明顯，佢哋嗰啲防守係真係好錫身嘅，即係你都唔會去點樣拍佢個波啊，即係由得佢咁過過啊咁樣。係，不過頭先同有個波友傾咧，佢係提出咗一樣嘢，就係阿比寧咸同阿麥巴比咧非常之唔妥。佢哋兩嗯個雖然係皇馬嘅隊友啊，佢哋話成場波係零交流，同埋嗯比寧咸就好明顯啦，嗰球12碼係讓俾阿沙卡射，咁啊表現出佢一個好大愛嘅精神，等阿沙卡可以連中3元。其實如果嗯佢入嘅話咧，佢都係可以破咗一個即係英格蘭入波即係最多個紀錄。但係佢就嗯讓愛啦，俾阿沙卡射。咁阿麥巴比咧出嚟就係去刷紀錄嘅基本上嚇，咁、所以麥巴比又攞金靴獎啦。咁但係比寧咸就真係完場咧都冇同自己隊友握過一次手啊！嚇，咁啊好明顯就係話，其實佢哋兩個喺皇馬咧應該係有衝突啦，即係話麥巴比嚟咗咧，就搞到比寧咸冇咁多波入啦，打咗佢個位。咁啊嚟緊啊，唔嗯，知摩連奴點樣搞啦？呢兩個球星係啊，所以咁啊，奧利斯都唔會買啦。第一太貴啦，係啊。第二你又有雲尼，又有麥巴比，又有比寧咸，你都唔對波已經真係好難啦。再買奧利斯係。嗯，日子一出嚟又要做大佬噶啦，咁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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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信服佢啊，啦，咁啊，但係所以我覺得尋日睇到沙卡入到3球咧，我哋今日其實雖然因為場波太有啲悶啊，大家又喺度講，哎呀，你上嗰場出阿沙卡，你換 Gordon 跟住出沙卡或者換阿 Rashford 都好啊，即係其實嗯。英格蘭根本上嗰場嘅阿根廷你都可以砌低，你就唔趁佢病攞佢命，唉，仲喺度玩防守啊，真係。佢嘅，因為嗰個杜曹佢之前對墨西哥咁啊，想照板煮碗啦，但係佢唔係次次都可以俾佢守到完場啦，同埋難入嗰球好似60分鐘左右，仲有成半個鐘頭，哇咁多時間點守啊，真係，所以佢杜曹太故障，係啊係啊，咁而家呢場世界盃就曲終人散啦。你自己有冇最難忘啊？今屆世界盃有啲咩令到你最難忘啊？你自己入場睇咗5場波下，係咪啊？最難忘，即係當然梗係有份叫做參與啦，我又喺 Kansas City 咁樣，我哋又係叫做主辦。成個城市都好投入啊！譬如好似荷蘭，我哋有一場波，荷蘭嚟到咁樣，又有架巴士啊行啊，又跳舞啊，有得跳舞啊咁樣，所以我啊好彩啦，我係住喺個主辦城市，同埋我哋呢個主辦城市都啲 friend 個嗰啲 fan fest 都過萬人入去睇波咁樣啊，睇美國。樣，所以都係好開心啦。今屆叫做身在喺個主辦城市，跟住自己嗯又有咁啊。其實睇完今屆之後會參與嘅，下屆如果係我都會去睇下幾場啊。咁樣始終你入去現場睇，同埋你屋企睇啊，或者就算你同一班人睇都。去睇真一場波啊，真係舟車勞頓啦！你又要買機票，又要住，跟住你又要開波前又幾個鐘頭入去，跟住跟住你出嚟又要去揾車坐啊，咁啊，所以真係趁有力氣啊，真係要多啲啦。我諗我下屆都應該會再去睇噶啦。今嗯屆嗯今屆開始咗第一次之後，咁可能以後真係屆屆有得去都會去，都會。嗯嗯
你咧，你自己有咩最難忘啊？你自哇！己？我覺得今屆係我第一次係咯喺主辦國城市住啦，咁啊第一次入場睇世界盃。當然啦，之前有睇過歐洲盃啊，嚇睇過United Nation Cup 啊。我發覺真係世界盃係全世界唯一一個，可能除咗奧運啦，同埋世界盃係全世界唯一一個城市咧，係全世界嘅人可以聚焦喺一個地方，跟住你可以接觸好多球迷。即係我自己覺得世界盃係一個嘉年華會，係啊，嗯咁啊同埋你會睇到啲粉絲、啲球迷為咗支持自己嘅個國家咧，真係即係山長水遠咧，又使好多錢去嚟睇一場波。咁我覺得我哋今次主辦國喺屋企門口，雖然啲波飛都唔算平啊，真係都使咗唔少錢喺波飛度。但係我覺得可以已經唔需要好似人哋咁喺日本咁樣搭飛機過嚟，或者話挪威嗰啲球迷可能成個月都住咗喺美國，咁啊又要周圍揾酒店啊，我都覺得即係球迷對於個國家隊個忠誠度同埋個付出真係好大。所以呢，我覺得啲球員完咗場之後走去多謝球迷、答謝球迷係好必須咯，真係。即係我覺得個世界盃，同埋我見到好多時候啲球員呢，打到需要啲球迷幫佢打氣啊，即係其實我覺得在場球迷幫佢哋打氣真係啲球員好需要咯，係啊，即係我自咁啊係。己今次可以現場睇，即係好似今屆其實我睇咗好多場波啊，但係你而家叫我回想翻呢，我淨係記得自己入場睇嗰啲波。嗯嗯。係啊，因為你係付出咗好大嘅 effort 去入場啦。咁係啊。啊，當然我都即係拍咗嗰個球迷奇遇記係，哇！今次可以又睇到嗰啲球星喺酒店啊，哦，係啦，又可以探班啊，咁我覺得去個酒店嗰度見到啲球星真係好多普通球迷都好冇咁嘅咁嘅緣分運啦。氣啊，係啊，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即係好多神來之筆啊！今屆係啊，即係係係我哋都係靠啲球迷通風報信啊！即係所以其實我覺得喺世界盃咧，你會覺得你見到啲球迷咧，佢哋係好無私咁分享㗎，佢唔係係。即係你會感受到其實人同人之間。雖然你話譬如我係巴西對日本嗰場咁，其實大家都希望日本打好啲，巴西打好啲。完咗場呢，正常嚟講，如果唔係有啲好粗野嘅侵犯啊，或者喺嗰個比賽度有啲咩衝突，其實兩方球迷都唔會話打交或者鬧起上嚟嘅。係啊，除嗯非即係其實都係大家想睇場好波，同埋大家希望係咯，係 fair play 咯。咁我覺得真係睇世界盃，俾我感受到一個足球比賽可以將啲人聯繫起上嚟。咁啊係係啊，啊。真係好奇妙啊！呢件事情。係啊，所以即係杯都好難會有啲咁嘅，即係始終奧運就唔會話一次過成個國家會突然係，同埋你有好間第一多比賽，完，同埋你有係咯，咁多啲啦，咁樣，所以始終係世界盃先至會嗯，有咁嘅魅力，可以聚係焦全球咁係。同樣。埋我覺得今屆美國其實好成功啊，因為頭先我 check 過啦，嗱，如果從入球嗰個去入球嗰個分野咧，每一場有2.96個入球喎，即係每場有嗯3球嚇。嗯。咁今屆有好多我覺得美國嗰個開場幕咧好好睇啊！即係入嚟Shakira 嗰首歌一播咧，成個球場啲人已經舞動起嚟啦！嗰首歌好嗯。初頭我話覺得呢首歌唔係咁好聽，哇！但係我覺得而家係一聽到個 tune 咧就知道開波啦。咁啊，啲人整嗰啲旗咧，譬如就算頭先西班牙贏冠軍之後咧，哇！拉嗰支西班牙旗喺個場度好靚咯，嗰支旗。我覺咁啊係。得跟住又有人可以擺個波喺中間啊，咁啊兩隊球員以前係平排咁唱個歌，今次係圍住個圈，咁啊嗰支完咗之後咧，又放啲煙花咁啊，啲霧咁樣散開，哇！我自己喺現場睇咧，真係好深刻啊！嗰個印象，覺得做嗰個 咁啊 opening 做得好好啊！係啊，咁啊美國咁。尤其是美國啦，最識搞呢啲娛樂嗰啲嘢㗎啦，所以呢啲啊真係好吸引人啦，同埋呢係。啲觀眾覺得
視覺效果好高咯，即係唔同埋我諗今屆咧好多美國人係第一次睇足球，我都同即係有啲喺機場有時同啲美國球迷傾偈啦，有啲人就係為咗支持美國波去睇足球，有啲太太們啊或者女朋友們咧，佢係第一次睇足球㗎，係啊，你同佢講以前啲球星都未必識啊。係啊，咁嗯但係因為今次喺自己個地方，譬如睇開 Dallas Cowboy 嘅，今次我入去睇 Dallas 去睇足球咁樣，咁啊嗯多咗啲新嘅美國粉絲去睇足球咯，都嗯係啊，咁啊同埋我以前成日以為阿根廷啲球迷就梗係喺阿根廷嚟，其實係好多係喺美國本土嘅阿根廷人，係啦，咁啊嗯今屆美國啲波飛可以賣到咁貴，都係賺喺本地賺美金嗰啲人可能都係偏多咯，都係佔嗯大比數咯。當然係有好多人喺遠飛過嚟嘅，係啊。咁嗯我其實嗰日喺 Dallas 同酒店嗰個 reception 嗰個女人傾偈咧，佢就同我講佢話，反而係group stage 嗰陣時咧，佢個 booking 咧係多好多啊。好似譬嗯如Dallas 係荷蘭對日本啊，佢話橙色嗰隊佢又唔知係邊隊，佢話橙色嗰隊波嚟嗰陣咧，啲橙色嘅球迷好多啊。嗯嗯係啊，但係原來即係當你嗰個其實最熱鬧就係啱啱 group stage 所有國家啲人湧埋嚟嘅時候咧，嗰個場面係最熱鬧㗎。但係你慢慢去到嗰個淘汰賽咧，嗰啲球迷翻緊屋企㗎啦，即係佢冇可能 last 到咁耐嘅。所以我諗我下次入場睇世界盃咧，我會揀啲 group stage 嚟買嚟睇下又，即係揀自己喜歡嘅球隊跟下去睇啲 group stage 咁樣，係啦。分組咁賽啦，睇分組賽又平啲，又可以遇係到多啲球迷，係啊係啊，係啊係啊，即係我覺得同球迷 hang out 呢個 experience 就真係唔係淨係喺個比賽前咁簡單咯，睇嗰場比賽咁簡單咯，前前後後咁啊，嗰啲搭車啊，係同啲球迷傾偈啊，反而原來係幾好幾有趣嘅一件事情。尤其是都係，嗰朝同啲球迷一齊食早餐睇巴西對日本，係咯，同啲球迷食早餐都幾好玩喎。全部同埋我發覺啲球迷入場真係我唔知以前啲波係點啦，佢大部分都係着捧自己嗰隊波嗰啲波衫啊，所以其實嗯，真係好容易 identify 啊，冇乜人就着普通衫入場喎，個個都係着波衫咯，幾得意啊真係。係啊，所以我哋有開呢個經驗，我哋下次都會 look forward 嘅，4年後咁啊，再玩。係啦係啦。好啦好啦，咁啊係啦，咁我哋係啦，今屆個世界盃嘅 coverage 就完結啦，曲終人散，大家唞一唞，8月底要揾翻啲英超啊、西甲嚟睇下先啦。咁啊，再留意下嗰啲 transfer 嗰啲係有啲咩消息。咁我相信啲球員打完呢場世界盃之後，真係要好好唞唞啦。咁啊，都雖然今屆世界盃都有好多爭議啊，但係 overall 嚟講，我覺得係啊，都係好成功嘅一屆嘅世界盃，好難都係一個 good show 啊，good show 啊。係啊，同埋3個國家舉辦，係啊，真係唔錯啊！即係其實令到大家都有錢賺啊，啲球迷又可以 travel 去多啲唔同嘅國家咁，係啊，係一個唔錯嘅體驗啦。希嗯，望我哋個世界盃94年，即係今年26年，即係幾多26，即係36，希望唔使再等多30年，美國會再翻嚟啦。我哋有生係啦，係睇多一次。啦，係啦。其實今日世界盃都仲有個遺憾嘅，就係見唔到意大利隊啦。係啊，啊，即係我始終覺得意大利係世界足球強國，見唔到意中國都大利。會有啦，下屆。希望有啦，因為意大利都講緊去重整啦，同埋其實今屆好多啲人個女球迷集中嘅眼光喺比寧咸啊、夏蘭，其實應該如果要意大利隊波入去，多啲靚仔睇。而家變咗即係夏蘭啊、比寧咸嗰啲啊，冇即係搶晒呢啲女球迷嘅視線啦。下屆會多，而家有可能搞多12隊噶啦，到時又有64噶啦，到時係啊，其實我覺得多到時啲隊都好嘅，等我哋認識多啲國家啦。係啦，咁啊多啲人啊爆下冷咁樣，其實將個 party 搞大啲，咁啊 FIFA 又揾錢多。係啊係啊，既然啲球迷有捧場嘅，why not？
咁啊，我覺得 嗯 Infant Talentino 雖然啲人話佢，唉，呢條友仔好鬼奸啦，淨係識揾錢，但係佢又話，咁我點解唔 open 俾多啲人參加呢？等多啲人可以參與世界盃。即係好似嗯其實我又有研究過，喂，其實季軍戰呢場係咪真係有用呢？咁我睇翻上屆克羅地亞，阿 Modric 話季軍對於克羅地亞嚟講係一個好好嘅獎。如果對於法國、西班牙可能冇乜所謂，但係原來季軍戰都有獎金，同埋對於球員係一個肯定啦。佢哋喺世界盃一個付出，所以我覺得其實季軍戰都有佢存在嘅價值嘅。起碼都叫攞到個牌啊嘛，因為你第四係。都冇牌都冇，季軍咁咪有個牌都好過冇啊。係咯係咯，所以尋日嗰場6-4嚇，呢場真係咁大嘅比數，咁大個女都未見過，咁啊都英格蘭即係都係幫自己攞翻個安慰獎啦。咁啊，尋日法國迪金斯最後嘅一場執教，斯丹王朝就會開始啦。咁啊，我都好期待斯丹係可以搞一搞法國嘅中場。等佢下次對住西班牙嗰陣唔好輸得咁核突啦。咁啊，而家係啊，全世界有冇人可以再挑戰西班牙呢個中場呢隊波都真係好難啊。係啊，原來即係控球在腳嚇，呢個先至係贏波嘅關鍵。咁啊，係啦，好啦，咁我哋4年之後再講世界盃，拜拜，好啦，好啦，拜拜。拜拜。